2025年 BAFS DSE Paper 2A 第5條題目就考返大家對於 partnership 嘅一啲認識同埋處理啦。咁而 Part A 咧，咁其實就考大家基本功嘅啫。咁咧就係根據翻上述嘅資料咧，就做翻個 trial balance as 31st December 2024嘅。咁咧其實題目咧都俾得好清楚咧，就係喺呢一日咧個數簿入邊咧，暫時有唔同 account 嗰個結餘嘅情況啦。咁咧我哋其實只需要咧開翻個 trial balance 啦，咁寫翻好咧 debit column 同 credit column。咁因為咧我哋就係要判斷翻咧唔同嘅項目咧，究竟佢嘅結餘係喺邊一邊，係 debit balance 啦定 credit balance。咁所以咧就需要大家咧知道多啲咧究竟嗰個項目嘅類別啦。咁譬如第一個咧，咁就係 profit and loss 啦。咁但係如果咁樣睇嘅話咧，就未必判斷到嘅，因為咧 profit and loss 咁可以賺可以蝕。咁而呢度咧係講緊一個 profit 嘅情況。咁所以咧，其實你可以想象成佢係一個 revenue 類型嘅 account 啦。咁而 revenue 就係左減右加，咁所以應該係 credit balance 嚟嘅。咁跟住咧就去到 capital 啦。咁 capital 當然就係 capital 類型啦。咁 current account 咧其實亦都係capital 類型嘅 account 嚟嘅，因為呢兩者咧都係講緊老闆咧喺公司佔有嘅銀碼啦，咁所以都係左減右加，個 normal balance 咧應該係就係 credit side 嘅。咁不過咧呢度咧就可能要留心咧，尤其是咧橙色呢度咧，咁個 current 咧 Anita 咧，咁就應該係一個debit balance 嚟嘅。咁因為咧其實題目都講得好清楚噶啦，咁喺個題目嗰度其實你見得到人哋寫到明係 debit 嘅。咁點解會係 debit 咧？咁頭先都講啦。current 啦 capital 都係反映緊咧Anita 啦或者老闆們啦喺公司入邊可以享有嘅錢啦。如果間公司真係 touch wood 執笠嘅話，咁佢哋分到幾多錢咧？咁但係如果係一個 debit balance 嘅話，其實換句話說就係一個負數啦。咁所以咧其實咧 Anita 咧原來咧可能喺公司咧原來喺 current 嘅部分咧去反映出嚟咧，其實可能佢係冇享用到錢嘅。咁反而咧係一個負數。如果間公司執笠咧，佢係要倒貼翻俾公司嘅，就住呢個銀碼。咁你可能話點解啊？咁呢個就希望大家知道或者記得翻 current account 咧，其實就係反映翻咧，其實 Anita 喺過往間公司經常性嘅運作入邊，究竟間公司係咪運作得好啦，或者佢咧係咪營運間公司得好啦？咁如果營運得好，咁當然賺就可能係一個正數嘅 current account balance 啦。咁但係可能咧亦都佢做得唔係咁理想咧，咁所以做到呢個 debit current 嘅 balance 咧，負數嘅 current account balance 咧，亦都唔出奇嘅。咁所以呢啲咧就有陣時咧真係未必跟翻嗰個 normal balance 嘅位嘅。咁所以咧，如果題目講到明，咁你咪跟翻咯。咁而 drawings 咧，咁就係左加右減啦。咁所以就係 debit balance 啦。access 亦都係一樣啦。咁而 trade payable 咧，咁就係 liabilities 啦。5% loan from Betty 咧，咁係向我哋公司咧，個 partnership 向阿 Betty 借錢，咁所以都係 liabilities。咁呢啲咧都係 credit balance，都係左減右加嘅，咁所以係 credit balance 啦。咁最後咧個 back 咧，咁咧根據題目咧就係一個問號嚟嘅。咁而咧我哋點樣得知呢個問號咧？咁其實咧就係透過咧你應該知道咧，如果一個正確嘅數簿啦，咁其實應該跟 double entry system 啦。咁換句話說咧，你每一次嘅 transaction 咧都係 debit 同埋 credit 同一個數嘅時候咧，咁其實理論上咧最後嘅結餘咧 debit total 同埋 credit total 應該都係一樣嘅。咁所以如果你透過呢個關係咧，其實就可以推敲翻咧個 back 咧。咁其實咧，應該咧喺 debit side 咧，應該係有個 debit balance 就係25830嘅。咁咧 back 咧，因為咧其實正常咧，如果銀行有錢咧，就應該係 debit balance 係 access 嚟嘅。咁但係希望大家都明白啦，其實 back 咧有陣時可以係 overdraft，可能可以係負數透支嘅情況。咁所以呢度咧就唔係 guarantee 係一個 debit balance 嘅嚇。咁所以咧呢度咧就記住係。我哋知道應該係根據 double entry 咧去記錄，咁而咧 debit total 同 credit total 係一樣，咁而發覺咧，左邊咧應該係爭258000蚊，咁所以咧今次嚟講咧個 partnership 咧個 bank account 應該係有正數 debit balance 258000嘅。